黑公醫院走數20萬奉旨唔俾。呢一位女病人係黑市嘅內地居民，佢多年前拎住雙程證嚟香港過期居留，匿起個女喺觀塘嘅公屋，仲經常做清潔黑工添。年頭開始成日頭痛，唔肯返內地，又唔肯去醫院。6月尾病情轉差兼昏迷，阿女送佢入聯合，醫生證實患咗淋巴同腦癌，住咗50日。因為冇提供身份證明文件，醫院徵收每日3300蚊。喺病人情況穩定之後再追數，今日個女俾咗3000蚊之後就話俾唔到錢啦，仲發窮惡鬧護士添。佢8月中出院，但唔夠2個禮拜又病情轉壞，仲被揭發逾期居留。不過因為神志不清，唔適合遣返，將佢轉到長期病患留院嘅病房。阿女向警方同院方求情，上個禮拜6俾佢返屋企過中秋，之後情況再轉差，最越夜昏迷，到第2日不治，結果留低一張近20萬嘅住院欠單，院方會將通知書寄到聯絡地址嗰度追數。雖然佢係黑市居民，但死後唔使強制遣返，遺體會喺香港殮葬。有區議員就話，雖然同情佢，但佢非法居留，擺明係知法犯法。其實公立醫院每一年走數額達到3000萬㗎，80%半涉及內地人。有資深醫護人員就話，佢哋正睇中急症室救人為先，虛報資料，醫完就走數，就算俾警察拉，都係遣返大陸，奉旨免找數添。